其實我喺紅館幫 Jimmy O Yang 做 opening 咧，嗰個係一個 in many ways a dream come true 嘅。上個台之前我都同自己講，我永遠都同自己講一句就話 I deserve to be funny。可能好多人唔識我，或者就算識都唔理我咩都好啦。但係呢一刻嗰10分鐘暖場咧 ，that's my show time。我會上去俾人知 I'm funny too。每一次落去都唔係話諗住人笑先成功，我學到嘢嘅就係成功㗎啦。好多年前，大家你已經揾過我，就係佢一個病人加家屬嘅 party 嚟嘅。咁我出去表演啦，我呢一刻製造咗唔係一個笑，係製造一個 memory 俾嗰啲人。佢就算咩都，我覺得我記得嗰日我同 uncle 一齊笑得好開心，係因為呢個笑話，因為我製造呢一個笑話，原來個 value 喺度嘅。咁喺我去學校一樣咧，就係話可能我講咁多嘢，去咗10間學校，2000個同學聽過，但係可能得2位有一句説話啟發到佢嘅，咁我覺得值得。大家好，歡迎收睇 The Helping Dialogue 同行對話，我係 Winnie。The Helping Dialogue 係一個訪談節目，我會請嚟唔同背景嘅助人者同埋過來人，講下佢哋係點樣行過一段又一段唔容易嘅路，中間有咩人幫過佢哋，佢哋又點幫人嘅呢？希望佢哋嘅初心同埋故事都可以幫到你。今集我請到一個大家都應該好熟悉嘅面孔，佢就係印度裔香港棟篤笑藝人 Vivek Mahbubani 阿 V。2025年啦，你幫 Jimmy O Yang 歐陽曼成做喺紅館做咗個 opening act， 當晚其中一晚我都喺度，係啦，咁好開心見到你，好驚喜，因為係去到嗰一刻先至會知道。其實嗰陣時你嘅心情係點樣？其實我喺紅館幫 Jimmy O Yang 做 opening 咧，嗰個係一個 in many ways a dream come true 嘅。因為首先紅館喺香港咧係好多人嘅嗰個係個 goal 嚟嘅，嗰個係目標。係的確呢個唔係我嘅 show，但係我都踩到嗰個舞台，而我係真係用棟篤笑嘅表演嘅元素去做啦。其實嗰個過程我一知 Jimmy O Yang 嚟香港，我都同自己講話 I need to find a way。等我有機會可能做佢嘅暖場嘉賓，佢會唔會有咧我都唔知嘅。But you never know until you try 啦。咁我就試下呢樣試下嗰個方法，跟住應該唔知點樣撈埋，就有人聯絡我，就話喂我係個 promoter， 我哋有興趣同你合作。我咪講我每一次做 show 都有個 growth mindset 嘅，我就去到嗰刻覺得 OK，show 我做好多個啦。紅館我係未做過，但我而家攞晒所有唔同場地，咁我可以組織我啲笑話。咁呢啲笑話係嚟自好多年嘅經驗，再加埋呢啲係一個 super A++++ material， 即係我哋所謂叫做 the best of the best material。我話好啦，我撈埋呢啲嘢，再改善呢樣嘢，點樣鋪排成件事好似好實正，8至10分鐘要去到嗰度，bam一嚟就即刻要好笑。好啦，嚟到 show time 嗰日啦，我係好緊張嘅，因為首先你要明白，我平時去外國做 show。我上到個舞台幾多人都好，我唔好笑，我咪坐飛機走嘅啫嘛。呢個問題呢個係香港嚟㗎嘛。紅館添喎，你唔好話咩啦。即係如果喺呢個舞台上面我唔掂咧，有7000幾人喺個門口覺得好渣你咁樣㗎嘛。Oh my god，好多 pressure 咁嘅。但係好啦，上個台之前我都同自己講，我永遠都同自己講一句就話 I deserve to be funny。點解呢句説話咧？因為我以前諗咗好耐話，哎呀 I want to be funny 啊 ，I can be funny 咁咧，嗰啲係好似俾個世界話啊，你認同我啦 ，I want to be funny， 希望個世界俾機會我 ，I can be funny， 我都可以㗎咁樣。但係 I deserve to be funny 呢句咧就好似我做咗好多功夫 ，I deserve it， 而係自己同自己講話 You deserve it 咁樣嘅。咁我咁樣講，我哋見到我知今晚嘅觀眾未睇我亦都好清楚佢哋知，可能好多人唔識我，或者就算識都唔理我咩都好啦。但係呢一刻嗰10分鐘暖場咧 ，that's my show time。我會上去俾人知 I'm funny too。嗰個心理全部 ready 晒啦嘛。跟住就嗰晚，我唔知你睇咗邊晚咧，就佢有我個名出嗰個畫面嘅。跟住佢有個 V 啊 ，Please welcome Vivek Mahbubani 咁啦。但係香港人咧，其實個個都識我做阿 V 噶嘛，唔會識佢全名噶嘛。咁譬如我啲人會咁啦。係我出到去，跟住我就即刻咁咧，即係覺得咦，咪就係嗰個，跟住拍掌聲，咁樣。跟住係嘣湧埋嚟咪哇咁樣，但係嗰一下咧，我冇覺得冇嘅，咁嚟 That's right，let's go。跟住去到嗰度就即刻 boom 10分鐘 rock and roll，strong ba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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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 ，thank you enjoy the show 走咁樣。係嗰啲嘢係令我發覺，我做咗咁多嘢係等我呢個 moment ready。呢個 moment 我唔會覺得希望大家覺得阿小弟幾好笑，唔係我嗰下咁嚟 you're gonna laugh，watch 咁樣嘅嗰樣嘢開始做。突然間有機會去澳門做 show，再去新加坡同埋吉隆坡幫你做 opening， 即係好多啲嘢係覺得哇，
我諗住喺紅館講下就算啦，但係好多機會就咁嚟，你做得好就世界會俾好多嘢嚟㗎啦。So that's open another door for me 咯，而我好感恩呢啲嘢㗎真係。所以 one thing leads to another。Exactly。最緊要係同自己講 I deserve this。係啦，因為養兵千日，用在一朝。冇錯。我都知道你一路以嚟都有喺唔同嘅場合同其他人分享，例如喺學校啦、醫院啦，或者係老人院啦。其實喺唔同嘅地方去講棟篤笑、大笑聲俾人，或者係將你嘅故事同人分享咧，帶到啲咩啟發俾你？而你又覺得你點樣啟發到人啊？其實坦白咧，我好多時去啲學校啊、去啲醫院啊啲嘢，都係一個 learning experience 嚟嘅。For example，我近排先去咗一個醫院啦，佢哋 lunch time 諗住俾啲機會啲唔同嘅同事咧過嚟笑一笑啦。咁佢始終時間無多咧，佢就要食住三文治啊，食住飯嚟睇 show。食飯時間。食飯時間係啊，食飯時間啦。而我係好感恩就係話呢班人佢哋可能因為有一幫咗某啲人可以健康翻，佢哋先可以繼續生活嘅。咁我覺得如果我呢一刻可以俾一個 moment of relief， 大家唔使再諗你工作 ，just let me 幫翻你開心啲，幫翻你個人健康啲，幫翻你快樂啲咧，我覺得係值得嘅回饋嚟㗎。好多年前瑪嘉烈醫院揾過我，就係佢一個病人加家屬嘅 party 嚟嘅。咁我出去表演啦，我嗰日一路表演緊，因為其實我嗰陣時練熟晒已經 autopilot 㗎啦，把口自己自動播，一路講，覺得哇！如果呢個 uncle， 如果我知佢得2個月命，我個人喺佢隔離笑唔笑到嘅咧？我呢一個笑話以為去酒吧餐廳笑咗就算，唔係㗎，你可以拎埋去啲醫院，俾呢班人唔係淨係笑，係製造一個回憶。因為嗰晚咧，即係嗰個 party 咧，佢有同我講，有啲病人咧就好可惜地病情比較嚴重啲，佢哋可能係絕症啊，可能唔多咁多月命啊。我覺得我呢一刻製造咗唔係一個笑，係製造一個 memory 俾嗰啲人。佢就算咩都，我覺得我記得嗰日我同 uncle 一齊笑得好開心，係因為呢個笑話，因為我製造呢一個笑話。原來個 value 喺度嘅，咁我開始覺得無敵。我可唔可以唔好嘥咗呢個笑話去第二度做咧？係咪淨係都要酒吧餐廳咁簡單？唔係喎，可以去唔同地方。我就開始挑戰自己，老人院得唔得咧？去長者中心啊，去啲社區中心啊，去過人哋啲露台啊，去過唔同基層嘅朋友屋企啊咁樣做啦。OK， 踢住拖睇 show，let's do it 咁咧。我去啲學校都係啦。我好相信就係我以前細個讀緊書嘅時候，可能某啲社工講咗某啲説話，可能喺10個社工之中有1個講咗1句説話啟發到我咧，而我就係需要聽過1句嘅。咁喺我去學校一樣咧，就係話可能我講咁多嘢，去咗10間學校，2000個同學聽過，但係可能得2位有1句説話啟發到佢嘅。咁我覺得值得，因為嗰2個人咧，可能20年之後覺得 It's because what you told me, that's why I can do it 嘅。因為我生活中都好多人講咗某啲嘢，做咗某啲嘢，覺得 You know what, you're right, I can do that too 咁咧，我就需要呢啲嘢。如果多啲人咁做，2000人我負責2個，你負責2個咧，只需要1000個人講説話，就一定全部都啟發到啦。所以我覺得呢啲嘢係令到我覺得我嘅笑話嘅 value 好高嘅。咁頭先你講到咧，去引人笑，其實都係個起點，都係因為俾人笑先啦。咁其實點樣由呢一步慢慢去到真係將引人笑變為一個職業啦，成為一個棟篤笑藝人、棟篤笑表演者，其實嗰個轉變係大約幾時開始？你係想呢樣嘢成為你嘅職業嘅？嗱，其實咧，我喺大約中學嘅尾段同埋大學嘅頭段咧，就開始認識咩叫棟篤笑嘅。我以前有個 show 叫做 Seinfeld 啦，跟住就我睇到佢每一集開始咧，阿 Jerry Seinfeld 即係個主角咧，都會揸住支咪講下嘢啦。我覺得咦，點解佢可以咁樣揸住支咪講嘢？我想聽嘅咧，即係同樣我老師喺學校做都我唔想聽嘅，點解會咁嘅咧？咁我開始覺得幾得意，呢啲叫 stand up comedy，佢就會攞支咪講下人生嘅唔同嘅價值觀啊，或者自己諗法，或者自己嘅經歷咧，就令你笑嘅。咁我就同自己講話，哇咁簡單呢個職業嚟㗎 ，this is great。咁我就同自己講話，呢世人要試一次棟篤笑，純粹想試嘅啫。我唔知幾時邊度，嗰陣時香港冇機會，冇 comedy club 啊，冇呢樣嘢。嗰陣時都係你話最多係黃子華喺紅館。但係我嗰陣時有睇啲書，就係好多嘢你可以做好準備，等機會嚟嗰刻你已經 ready 啦。咁我開始有個習慣就會儲啲 ideas，自己得意 ideas。我就係喺2007年見到有個廣告話棟篤笑比賽，我話咦？不如試下嚟嘅咯，係咯，喺香港嘅，我參加啦，是但啦咁樣。咁我參加就有佢有英文同埋廣東話嘅組別，我2個都參加冇所謂啦 ，same thing，let's go。跟住我嗰啲 ideas 即係由大學頭嗰時開始儲嘅 ideas，我話咦機會嚟咯，可以用咯。而呢啲 ideas 就係好多我自己生活上覺得好得意嘅。跟住我上到台表演，我好開心，覺得哇竟然〜點解呢啲人會聽呢啲廢話嘅咧？咦，有效嘅喎！以前老師成日罰我講得太多廢話，反而啲人俾錢買飛嚟聽嘅喎。This is great！而嗰晚我記得就係、如果大家上 YouTube 睇咧，咁我就參加比賽就講咗一集嚟。其實好多啲我嗰時冇諗住所謂經典嘅笑話，竟然係成為咗我嘅 signature 經典笑話。
我有一日喺街市嗰度買嘢，咁我諗住買啲生果啦，見到個生果佬我行過去，佢見到我好開心，嘿朋友，過嚟朋友，好靚啊，好平，好正朋友，好新鮮。跟住我行過去見到我話，你唔使咁講嘅。我見到佢咁失望，我話：唉，好啦，要生個橙啊，崩油。佢話好啊，崩油，好啦，呢四個你啦。咁我以前小學嗰陣時10歲，喺個球場俾啲黑社會鬥，咁你行過嚟，喂，靚仔邊度㗎？印度。我好 enjoy 喺台上面，覺得哇 this is so fun， 咁我當一個興趣 keep 住玩，完全冇諗過職業嘅，冇呢個 idea，因為冇 market 啊第一，同埋第二覺得唉呢啲都係玩下算啦，咁我就 keep 住玩。但係你 keep 住做一件事，我亦都係一個好唔中意就咁求其做下 hea 下嘅人，我係做努力去做好件事，而每日都會進步下。咁你進步啲，進步啲，會去到某個階段就啲機會會嚟啊，可能人哋覺得啊不如揾你個 party 嚟咁樣，跟住就突然間有啲咁嘅 jobs 開始嚟啦。而慢慢鋪排到今時今日嘅我就可以話全職嘅棟篤笑藝人啦。咁所以其實呢個棟篤笑嘅旅程咧，開頭係當然你好中意啦，但係都有少少係無心插柳嘅，咁啊慢慢就轉咗做全職啦。其實你開頭咧我知道你喺酒吧啦、喺餐廳啦，或者喺啲 cafe 嗰度啦，呢度都係你開頭表演嘅舞台，都總應該有遇到一啲情況係第一，因為大家都唔係好知咩係棟篤笑，可能根本冇留心聽你講嘢，或者有認真聽但係唔識笑。係呢啲有冇咩時刻可以分享下？其實當時你會唔會覺得好尷尬啊？同埋點樣喺尷尬裡面你繼續都去不斷講到笑話？其實一定會有嘅。你最初唔好話你自己冇乜經驗啦，個觀眾都唔認識呢個文化嘅。因為我哋做棟篤笑咧係玩外國美式嗰啲 style 嘅，咁美式嗰啲咧就好慣，有時個表演者同個觀眾個距離好近啊，咁你會同佢互動嘅有時。咁有時你叫咩名啊？點稱呼啊？你做啲咩咁樣？咁我開頭做棟篤笑咧，我就亦都想挑戰下自己，可唔可以互動同啲觀眾傾下偈噶嘛？咁我記得有一次有2個女仔坐喺前面啦，咁我就小姐你叫咩名啊？咁樣嗰女仔我就覺得你點你會同我講嘢㗎咁樣？跟住佢望個 friend 咁樣啦，跟住覺得做咩？佢唔知自己叫咩名㗎？你係佢律師嚟㗎？做咩啊咁樣咧？而我發覺最尷尬係大家唔識呢款嘅文化。我亦都有1、2次試過俾人去請佢哋啲 house party 嗰度做 show。我記得有一個人咧係山頂住嘅，咁去嗰個 house 真係 house 咁啦。咁我就要 stand by 喺個廚房嗰度。咁個廚房咧都好大咧，第一啦，你知啦嗰啲屋企啦。咁我就企喺度。我嗰晚咧就唔知點解自己決定着個 black shirt 啊、silver tie 啊咁樣企喺度啦。咁我喺度冇嘢做，咪企喺個廚房入邊企啦。咁佢啲客咧一個嚟咧，佢哋就有啲嬲啊。咁佢哋唔知放喺邊，咁入到廚房could you please put this away 咁啦。咁我覺得係喎，着住黑色 T-shirt、黑色 shirt、黑色 pants， 人哋覺得侍應嚟㗎呢位。咁佢哋俾個 jacket 我，我咪yeah no problem。咁我拎住覺得I have an idea， 我就着住個 jacket 出翻去表演。跟住我咪by the way，I just want to say thank you for the jacket，really nice，really comfortable 咁啦，I'll keep it very safe for you 咁樣嘅。咁呢啲尷尬嘢就好講究你自己嗰刻覺得你當我咩啊而家嚇？我表演者嚟嘅知唔知咁樣？但係我覺得OK，this is pretty cool。咁我發覺我個心態，我永遠都唔攻擊，反而覺得我冇諗過佢唔識答自己叫咩名嘅喎，我冇諗過佢見到我就覺得俾件嬲我嘅喎咁樣。而呢啲嘢係令我發覺個觀眾冇錯㗎，只不過佢嗰陣時佢唔識。正如話我去一個餐廳，我可能唔知原來要俾錢先係叫嘢食嘅。有啲地方係食完嘢先俾錢嘅，我冇得怪㗎嘛，覺得我係唔識啫，唔知啫嘛，同佢講聲咯咁樣。所以好多啲尷尬嘢發生過，但係而家好咗好多，因為大家認識呢個文化多咗好多之餘，都係知坐得係第一行就預咗俾你玩㗎啦咁樣。反而你唔撩我，搞錯唔同我傾偈嘅，我坐得第一行㗎喎咁樣。所以好多啲得意嘢會發生，但係我完全覺得係每一個尷尬情況都係一個好值得講翻嘅故事，所以我唔介意呢啲情況出現。頭先嘅重點係咧，大家對棟篤笑呢個文化認識未？咁當時係未啦。講緊嘅當時係講緊由07年你參加比賽攞咗冠軍開始，咁由業餘慢慢變到全職，其實係一個都18年，差唔多20年嘅旅程。其實大家唔認識、未接受到呢個文化，都係一段好長嘅時間。你點樣叫自己堅持落去？喺大家都唔認識呢個文化又唔識笑嘅情況下，你繼續去做啊？我堅持嗰樣嘢係因為第一冇諗住係一個職業嚟嘅。第二就我有得做，覺得好正。This is a dream. This is great。
第三就係每一次落去都唔係話諗住人笑先成功，我學到嘢嘅就係成功噶啦。而每一場 show 我一定學到嘢噶啦，所以我點都成功硬，所以我咁樣 keep 住嚟玩咯。例如話發覺原來啲燈咧都要識得去揀嘅，唔係話燈就係燈，你要識得揀嗰啲燈嘅 quality 啊嘅顏色啊，太白咧又唔得，太黃又唔得，我要自己去揀。太光又唔得，太暗又唔得，支咪點樣蒙啊？要學識呢啲咪。我每一次做 show 都覺得其實 in a way 咧，我做表演係因為我要做多一次呢個行為，我先學到啲新嘢。我所謂叫 gamification，當一個遊戲咁樣，我可唔可以呢煲 K 打爆佢咧？咁樣就好講究我嘅心態。咁到你今時今日啦，已經係你嘅全職啦，你亦都有你嘅名氣知名度啦。呢個仲係咪你嘅心態？都係，因為每一場 show， 就算我講同樣嘅笑話，嗰班觀眾係第一次聽嘅，而我會想知我講咗10次，但第11次會唔會繼續好笑咧？呢個笑話咧，咁就今晚咪知咯。所以我每一次都用一個少少嘅新嘅挑戰俾自己，令到件事唔會覺得同快快脆交貨翻屋企啦咁樣。唔係嘅，只不過就係覺得OK，咁嘅地方未試過，咁嘅觀眾未試過 ，Well let's try and see what happens。所以嗰樣嘢令到有少少嘅每一次都有個驚喜，有一個期待感。所以係一個學習嘅心態咧，先至可以令到自己個興趣嗰個熱誠歷久常新。其實就係嗰個 growth mindset 嗰樣嘢咯，即係我好明白呢啲咁嘅 concept，fixed mindset、growth mindset 其實係一個心態嚟嘅啫。而我每一次都係同自己講話 ，this is a growth mindset game， 就係話我每一次做場 show， 我有啲咩新嘢拎得走咧，或者有冇啲咩 reinforce 我以前嘅諗法，都話呢啲燈好啲咧咁樣，嗱做咗場都話掂咧咁樣，都話呢個喇叭唔得啦咁樣，咁啊呢個 reinforce 我嘅 old belief， 或者學到一個新嘅 belief 咯。所以我係成日都用呢樣嘢，令到件事永遠都新鮮，永遠都唔會覺得咪又係咁做，咪又係咁做，咪冇嘢噶啦咁樣，唔係㗎。每次都有啲新嘢，覺得that was a new experience， 未試過啲咁嘢咯。去到我哋節目嘅尾聲咧，我哋都會邀請嘉賓啦，同唔同嘅人對話。我好想你，如果可以同一班人講一番説話，而嗰班人就係佢哋都覺得自己好似喺佢個圈子與別不同，或者格格不入。其實要融入咧，真係一件唔容易嘅事。你有啲咩會同佢哋分享 ？Honestly, if you fit in, you won't stand out， 係啊 ，but then you don't stand out。And you're never outstanding, and you just one like everyone else。所以我成日都鼓勵啲人就話：你如果根本融入唔到咧 ，great， 你已經係有個好嘅起點啦，人哋就會記得你噶啦。所以唔好嘥咗啲機會，反而要把握佢。今時今日尤其 social media 咧，個個都想諗辦法點樣去 different 啊，點樣唔同啲啊，點樣去 stand out 啊，點樣人哋記得我咧 ？At the end of the day， 你做自己咧，人哋冇得抄嘅。正如話我啲笑話你照讀冇問題。But you never say it the way I say it. In the same way， 你永遠都唔會 stand out the way I stand out。同樣道理，我亦都唔會係 stand out like you stand out 咁樣嘅啫。If you're you and authentic， 個個咧都會覺得哇 ，I want that。我想可以好似你，唔係好似你，但係我想好似你咁真實做翻自己嘅啫。所以覺得奇怪啦，又或者突出，其實都係一銀兩面，就睇下你揀邊個觀點去睇啦。冇錯。咁如果對住一啲做緊自己喜歡嘅嘢，無論係表演啦、創意或者純粹係自己喜歡嘅嘢，但喺個途中咧，可能好多人唔支持啦，好多人笑啦，或者驚俾人笑啦，你會點鼓勵佢哋？我有睇本書叫做《The Art of the Start》，有個人叫 Guy Kawasaki，喺我最初嗰時睇本書，佢就教一句，佢話 Make meaning not money。佢意思唔係話叫你做啲善事嗰啲嘢，佢係叫你話揾下你工作上嘅 meaning， 之後啲 money 先去諗。咁我就發覺我做董事咧，我開頭都係興趣玩下嘅啫，但我開始做得耐咗，開始發覺 What's my meaning？ 係咪錢咧？其實如果你用錢嘅話咧，咁為之成功咧，好快你就會唔成功。點解咧？你做得好就錢會多啦，錢一多咁多咯，唔使做冇啦咁樣，唔得。好啦，第二就 meaning 咧係嚟自你自己嘅。我直到今時今日，我去過做紅館啊，做過呢啲嘢咧，都有啲親戚覺得，You still telling jokes？ 係啊 ，Uncle，I'm still telling jokes。OK， 我唔知點樣去說服你啦已經，所以呢啲嘢你永遠都有人覺得唔明白嘅。But I would say at the end of the day， 你做你自己 ，and if you have your own meaning 咧，揾到自己嘅意義咧，你會有個動力之餘，都係你唔需要人哋嘅認同。正如話我今時今日我嘅身份，我唔再需要人哋覺得，你係香港人，我唔使你講噶啦，我自己知嘅呢啲嘢。同樣道理啦，你好笑唔使同你講，我已經知，因為佢哋笑咗。So you find your meaning， 你就唔再需要人哋嘅認同，唔需要去認同，你只需要自己認同。你每日嗰個認同喺度咧，你就覺得 that's fine。你唔中意你嘅事 ，I'm enjoying it。That's all that matters。最後啦，如果你可以同自己做一個對話，可以係以前嘅你，
或者現在或者係將來嘅你會想同邊個哋講一番點樣嘅説話？我會提自己話趁自己仲有頭髮梳多啲頭，係啊，唔好浪費。以前覺得戴翻頂帽唔好啊，呢啲係等你乾咗頭先做嘅事嚟嘅，真係浪費咗嗰幾年嘅好嘅頭髮啦，第一啦。But honestly, to be very straight，我而家成日諗翻，我唔會想改變我以前嘅經歷。點解咧？我覺得我好 enjoy 今日嘅我嘅。我好雖然有好多人希望可以做到 A 同埋 B 同埋 C， 但我覺得我今日嘅我真係好 enjoy 我嘅生活，而我好覺得自己係滿足，而我唔會想同自己話，哎呀，總之嗰時咁樣啦咁樣，因為我覺得我改咗嗰啲咧，可能今日就唔會咁嘅。我會同自己 young 嘅我話 ，just believe in you，don't worry man， 即係你唔好太擔心 ，just believe in you。當我去接受咗同埋 believe in myself 咧，我就會覺得我做呢樣嘢未必係最好嘅 ，but I believe in my choice 去做。咁我會提自己話 just believe in you， 得㗎啦，you do fine。係啊，同埋加翻時間，裡面嘅距離就所有嘢其實最後都可以係一個喜劇。今日同阿 V 咧傾得好開心啊！我哋講咗笑嘅力量，而其實阿 V 搞笑嘅起點咧，好大程度係源於佢細個嘅身份認同嘅故事，都不禁令我諗起咧，你有冇試過俾人笑？或者會唔會喺而家嘅圈子裡面，因為覺得自己同人格格不入而俾人笑呢？我諗大家都有呢啲經歷啦，而且都會覺得好嬲或者好委屈。咁通常大家應對嘅方法咧，就會係我笑翻人啦，或者我忍住覺得好委屈。而阿 V 點樣面對呢？就係佢會將自己嘅唔同變成一個特點，去引大家一齊笑。其實佢呢個選擇咧，就正正係睇下大家揀啲乜嘢觀點去睇呢件事啦。阿 V 都有講過一句咧，我非常之認同。佢話喜劇其實就係悲劇加上時間。即係話人生點會日日都咁好笑啊？大家都有自己嘅難關要過㗎，但係難關都係會過嘅。而加上時間之後，將自己同件事抽離，俾啲距離去睇呢件事咧，你會發現到一啲有趣嘅地方。例如阿 V 喺20幾歲嘅時候患過 cancer， 佢之後好得返啦。呢樣嘢咧係俾咗動力佢去做棟篤笑，去做自己嘅夢想。佢頭先講過一句咧，我真係覺得好特別。佢話：如果連癌症都殺唔死我，一班唔笑嘅觀眾又有咩所謂呢？所以一切都係在於觀點與角度，同埋識唔識得感恩啦。我諗大家都可以好似阿 V 咁，其實每個人都可以幽默，都可以搞笑㗎。關鍵就係在於能唔能夠喺生活裡面每日都揾到少少有趣嘅事情，大家睇件事咧就可以好唔一樣啦。睇緊呢個 channel 嘅你咧，好多謝你嘅支持。如果今日阿 V 嘅分享令你覺得有感動、有共鳴，或者覺得好笑嘅話咧，記住留言話俾我哋聽啊！因為你嘅分享咧，會係我哋繼續做好每一個訪問嘅動力。記住 comment、like、share 我哋今日嘅影片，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